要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某間披薩店嘅蒜蓉包啊。咁睇下材料先，分別有高筋麵粉啦、酵母、滷麵、糖、海鹽、水、雞蛋同埋無鹽牛油嘅。首先將糖、海鹽同埋酵母放晒落去高筋麵粉入邊，然後攪勻佢。滷麵撕碎佢，放埋入去高筋麵粉入邊，跟住就可以加埋蛋，同埋逐少逐少咁加入水啦。以上材料都混合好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埋無鹽牛油啦。麵團猜到光滑起筋之後，就可以滾完，準備第一次發酵。輕輕拍打一下個麵團排氣，然後將個麵團滾圓返佢，靜止20分鐘作為鬆弛。將個麵團壓平成長方形，跟住反翻轉個麵團，將靚嗰邊向底，然後就可以將個麵團捲成長條形啦。將已經造型好嘅麵團放入模入邊，準備第二次嘅發酵。第二次發酵完畢之後呢，就可以喺個麵團上面噴水，然後撒上白芝麻啦。放入已經預在180度嘅焗爐入邊焗20分鐘。咁個包底呢就完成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就將佢放涼備用。喺同一個時間呢，咁我哋就可以準備蒜蓉牛油啦。將牛油放喺室溫度軟化，跟住加入蒜蓉同埋香草撈勻。最後加入少少海鹽調味，咁呢個蒜蓉牛油呢就做好啦。麵包放涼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片啦。咁但係記住呢，唔好切斷佢喎。
咁而家我哋就可以搽埋我哋頭先準備好嘅蒜蓉牛油啦。搽完牛油之後，就可以將個麵包放返入去個模入邊啦。咁我哋呢，最後就要將佢放喺180度嘅焗爐入邊焗3分鐘，焗返溶啲牛油。呢個麵包係咪好吸引呢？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 video 嘅話呢，咁記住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下次再見。